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睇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咗我哋利家個 channel 先。咁其實咧，我每次嚟到景湖居啊、美湖啊、5、6、7期呢啲位置咧，咁我自己感覺咧都係覺得好舒服嘅，因為環境啊清幽啦，冇1、2期咁熱鬧啦，同埋好近咧我身後邊咧呢個鄉村俱樂部嘅會所啊，咁規模係好大嘅，室內外泳池啊、健身室、咁啊餐廳、酒樓都有添。咁啊，今日收到個最新嘅放盤，咁啊極高層嘅2房單位，咁啊我哋即刻上去睇下先。嗱，上到嚟個單位啦，咁啊見到都幾市正，我哋地下鋪過晒，咁啊2房嘅單位嚟嘅，實用面積442尺，咁啊望咗個景先，因為極高層嘅單位咧都幾開揚嘅。咁啊一望出去，咁啊向翻屋苑內園嘅水池啦，咁啊前邊就有一紮小山丘啦，好多綠色啊綠化環境。咁啊遠望咧就係元朗市嚟嘅，空曠開揚，咁啊前面冇樓遮擋。咁門口開始睇起啦，咁啊呢度一入嚟一樣啦，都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咁你見到咧地下鋪過晒，好靚仔嘅。咁啊睇下飯廳，有個通風窗啦。咁啊廚房、廚櫃咧都新淨企理，咁啊改咗個電磁爐啦。咁啊洗衣機佢就預咗係擺呢個位噶啦。咁啊雪櫃呢度咧，啊廚櫃都新淨嘅，可以用得翻嘅。我入嚟睇下個細房。細房咧，佢就主要係做櫃啦。咁啊，業主咧喺呢度咧，咁應該就係做一個衣帽間嘅用途。咁啊，洗手間，咁啊原裝啦，就只係換咗個馬桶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廁所有窗。咁呢邊咧，亦都係做咗企缸嘅。啊，廚廁有窗。咁睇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咁啊，又係啦，窗台喺左手邊嘅，咁啊知道係 F 室啦。咁前邊都係一立開揚嘅山景同埋元朗市景，相當之舒服。咁啊睇完呢個單位啦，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